今日我要挑戰嘅係呢個肉鬆海苔小貝，因為我發覺佢呢一隻呢，嗰個質感同個口感呢，真係麻麻地，所以我決定自己用差唔多嘅配方做我自己嗰種出嚟俾大家睇下。我係預先同佢發酵咗噶啦，即係開咗一啲熱水啦，又係咁樣啦。總之同你整嗰啲基本整呢個整呢個酵母係冇分別嘅。咁而家咧，咁佢發好咧，我哋就要俾啲麵粉落去啦。我麵粉呢度咧，嗱呢度咧係大概係，我就呢度落咗一包嘅。咁一包裏邊咧，佢就用成80克嘅水嘅，咁你就按你自己嗰隻麵粉嚟到係啦，梗係要加水啦。因為每隻麵粉唔同噶嘛，吸水力。我試咗啦，我唔係點咁影出嚟啊？點咁拍啊？咁我呢度落300克麵粉啊，先打咗先啦，先打咗呢個麵團先啦，同埋我哋都要加一隻雞蛋落去啊嘛。咁我就分開佢啦，呢個咁樣，咁就得噶啦。3克，2至3克啦，我300克麵粉，咁然之後咧，我就將呢一個嘢咧，就先倒埋落去啦。加埋啲醋先，少少醋得啦嚇，唔係叫你呷醋，因為加咗醋咧，佢會幫助呢個麵團發得更好，同埋亦都你知啦，醋有殺菌咧，對於啲雞蛋嗰啲嚟講就更加好咯。殺下菌係咪？好啦，咁我將呢度咧倒入去先啦，咁樣一邊好似倒一倒，你拼多多咧真係好過呢個淘寶網啊，嘢又快，但係食咧我建議大家真係，咁你而且亦都係有益嘅，食多啲類似係有益嘅。咁同埋我而家好多時咧，我買嗰啲豆啊，黑豆啊、綠豆啊，我全部都買晒有機嘅。你最好揀咧就係咩咧？蓋亞農場啦。好啦，見到佢都已經係成咗團啦，但係咧，我話俾你聽，麵包要軟熟咧，其實水分係佔最大比數嘅嚇。咁所以咧，我就建議大家喺發酵嘅時期咧，就我哋加多少少水落去先。啱冇可能嗱，咁佢喺呢個咧嗱，佢而家佢成咗呢個團啦。咁但係如果我嚟講咧，我就中意咧再加多少少水嘅，唔濕。佢呢個麵包佢又唔夠軟，又發得未必咁好。我而家聞咧，我就聞到佢係有酵母嘅味嘅，只不過我都唔係好明白，係咪？其實佢同只不過佢係話佢呢個發麵王做咗啲麵出嚟咧，即係麵包出嚟咧。因為呢架車呢個台咧有碌啊，所以佢咧唔係話好穩陣嘅啫。另外芝士奶香芝士醬，呢個要做完呢個第2次嘅低溫發酵之後咧，咁我就擺咗入雪櫃啦。嗰個好似呢個咁，焗爐預熱180度，吐司模式，即係麵包模式啊。咁呢度有9個嘅，我整晒佢啦，9個，唔好鬧啦。記得俾足夠嘅時間佢哋去鬆弛喎。特別係搓完咗之後，佢一定要放翻鬆，等佢自己鬆弛翻咧，咁個麵包做出嚟咧先更軟嘅。
將佢揉成一個圓形之後咧，咁就等佢再鬆弛多30分鐘啦。同埋記得搽少少水喺上面，揾保鮮紙蓋住佢之後咧，等佢鬆弛30分鐘先。然之後焗爐預熱，上下火180度。由於時間嘅關係咧，咁我已經將佢分成咗9份之後咧，搓成一個圓形啦。然之後咧，我喺面嗰度咧加咗少少水嘅，然之後再喺上邊咧揼一啲熟嘅白芝麻喺上邊，呢個增加嗰個麵包係上面嗰個口感，叫做口感啊。個口感上面佢會有脆脆地嘅感覺咯。咁通常有益嘅嘢咧，我都唔會留手噶啦，所以你見到我係放咗好多嘅熟芝麻、白芝麻熟咗嘅，等佢個口感係脆啲。喺放完芝麻之後咧，我哋就要等佢鬆弛多30分鐘啦。咁而家時間差唔多啦，咁因為唔想條片太長啦，咁就有簡短啲，我係簡短啲剪咗啲時間嘅。咁呢度鬆弛咗之後咧，我就加咗呢啲嘅叫做肉鬆海苔，就鋪喺面啦。當鋪完晒呢啲肉鬆之後咧，就可以直接將呢啲嘅奶油芝士醬咧就擠喺面上面嘅。咁然之後咧就等佢個焗爐嗰個預熱嗰度咧已經係達到咗180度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將佢放入焗爐噶啦。咁但係咧喺放入焗爐之前咧，一定要加一張錫紙擺喺面，唔好等佢一焗就即刻焗到佢個面咁快脆燶嗰種感覺。咁通常係教吐司嗰個模式。自己做嘅海苔肉鬆小貝出爐啦，又係試食時間啦。咁咧，如果想係多啲呢個奶醬咧，你都可以好似沙律咁樣咧點落去啦。同埋咧，同埋仲可以加種叫做芝麻醬，嗰種芝麻醬係日本嘅，係食沙律嘅時候食嘅喎。咁而家咧，我就搣開個包俾大家睇啦。我琴日咪話咧，用嗰隻白蓮黃咧，啲麵包係會唔會硬嘅？嗱，而家你睇幾軟熟，超級正，試下個口感先。如果麵包鋪買咧，呢個要成20蚊每一個，咁所以自己學下做啦，真係好好食嘅。我今日嗰個做嘅方式啦，嗰個白麵黃咧，我係喺拼多多買嘅。呢個醬都係嘅，呢個奶香芝士醬。咁另外我喺香港買咗嘅就係一支叫芝麻醬，即係日本嘅芝麻醬。咁就係要嚟食沙律啊嗰陣時落嘅。呢啲就自己控制自己配搭啦。咁有時你中意食下呢個醬，又中意食下嗰個醬，又或者點下呢啲醬，咁都係好好食嘅。唔錯啊，好軟熟啊，又香又軟熟又好食，一啲都唔差。我 total 焗咗佢係30分鐘，180度上下火，上面加張錫紙，焗到最後5分鐘我先攞開張錫紙。所以點解我會話經常要加水咧？喺啲麵包度就係咁解啦。因為麵包嘅水分咧係佔佢軟熟嘅比例咧係佔70%，所以咧做軟麵包係唔可以少嘅。下次我決定自己做埋豬肉鬆同海苔。你可以唔加牛肉都得，
咁醬蒜蓉，跟住外邊層肉鬆，同埋呢個奶醬。你又可以試下用芝麻醬，即係食沙律嗰隻芝麻醬，唔係中式嗰隻嚇。中式嗰隻係食腸粉嘅時候點嗰啲咧就唔同嘅。咁呢個就隨你自己嘅口味啦。咁快啲去做啊！而家講到呢度啊，真係唔差，絕對好食過